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薯宇東。咁呢，我今日呢會玩 Roblox。點解唔玩蛋仔派對嘅原因係因為我嚟緊都想拍一啲關於 Roblox 嘅片，因為我知道好多人都有玩 Roblox， 咁所以我今日會拍 Roblox。咁我係香港人啦，咁我今日推介大家玩呢隻 game 就係安靜或死亡。咁呢個 game 係點玩嘅呢？佢係一個，如果你嘈嘅話呢，刺客可能會發現你嘅。咁你可以走嚟走去咯。咁而家就玩一個示範俾大家睇下。咁我嚟緊呢都會出 Q&A 嘅。咁我嚟緊嗰幾條片呢都會玩 Roblox 啦。咁你哋可以喺下低個留言板嗰度呢留言，想問我嘅問題啦。咁我就會揀10條嘅問題，就拍一條片係關於 Q&A 嘅。咁然後關於 Q&A 嘅片啦，咁歡迎你哋可以留言嘅，喺我嚟緊拍呢幾條片。我覺得應該會有好多人會玩99 Days 森林中的99日咯。咁如果你可能俾嗰個刺客打到嘅話呢，咁就睇下有冇人救你咯。如果有人救你，你就得咯。嗱，去到5、4、3、2、1係冇人救，咁你就會直接 game over 咯。咁佢就會講，請稍後，下一個回合即將開始咁樣。你可以復活嘅。撳咗復活之後呢，你要俾課金咯。咁然後睇下嗰啲人喺邊度匿埋喺呢度，得返一個培根頭女仔，幾聰明喎佢。咁我會玩多一局嘅。得返，就嚟開始。而家呢，我哋會揀地圖，揀呢個餐廳。我之前都有玩過少少，先推介大家玩嘅，玩呢個餐廳。我係生存者，睇下邊個係刺客。OK， 呢個女仔係刺客，咁我會推介大家冇一個安全嘅位置。OK， 冇嘢啦，我揾到。唔得，我住，唔好上去住。陣間我哋先去嗰個位。OK， 而家跳。Oh my god！跳唔到過去添，應該唔使跳嘅，我覺得。而家試下唔跳，就得彈彈。哦，咁樣唔得。呢度個刺客應該唔會上嚟。就呢個講嘅呢個掣呢，咁個刺客呢可能就會發現咯，即係會聽到聲音咯。仲有1分鐘。
啦。我企追緊嗰個培根球嚟追。Emotional damage。我覺得唔好救佢啦，都係，因為我一救佢，可能就嗰個刺客就會嚟。佢做咩嚟？我而家生存到。咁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嘅遊戲呢，就玩到嚟呢度啦。咁重點再講多次啦。咁我可能會玩森林中的99夜嘅下一次。咁睇完片呢，可以喺我嗰個留言板嗰度呢留言問我一啲問題啦。咁我儲齊晒10條問題呢，就會拍一個 Q&A 嘅。咁睇完片記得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咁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